Hello，大家好，我個名叫做何家寶，咁呢，我喺遊戲嘅名呢又叫做 Run 喎，或者我們，咁請你哋訂閱我呢個嘅Minecraft 嘅片啦，解密嚟㗎。我而家隔離有一位係我嘅朋友叫鄭宇軒，佢可能會入嚟，可能唔入嚟，就係咁啦。我而家俾你哋睇下我個樣先啦。哇！點啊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鄭宇軒，請大家訂閱我同埋何家寶嘅片啦，請大家多多支持。哎呀，好痛㗎！我搭火車。原因係因為我而家又喺呢度行過，又喺呢度行水路過去啊！有冇死到啊？喺邊度啊？我喺度上緊。太好咯，上到嚟。我都上到。哇！睇嚟佢哋真係好變態喎。我走啦，拜拜。佢話呢要同 TM 搞基。唔過去啊！冇事嘅。衝落去冇事嘅。冇車啊，不如。哦，冇車添，睇嚟我要打爛嚿英石。高升未有升？得2架嘅咋。行低條。What？前面仲有健康嚟嘅。哇！原來架車。原來跑得更遠咯。What？點解呢度係水嘅？哇！好多玻璃都唔見晒啊！我隻眼係咪有問題呢？哎呀！喂！嗰有人點整你條嘢？勁差嘅。佢整得差得滯，跟住就放咗隻雞走。我喺呢度啊！哇！死得！我而家上緊山。作者不喜歡長草，長頭草，選中間。你是個長頭草。
所以去死吧！啊！救命啊！望住個窿嗌救命，真係好慘㗎！我走啦，拜拜。拜拜！啊！死咗，死得死得！記得多多訂購我們啊！冇錯。係訂閱。好啦，今集就拍住咁多先啦，拜拜。